好，我哋今日講一個課題叫做同分母嘅分數加法。好簡單，咁我舉一個例子，咁例如1/4加1/4。咁好啦，我哋睇幅圖嘅答案咧，其實好容易見到，答案係等於2/4喎。咁點用數式表示咧？好簡單啫，就係將分子嘅1加分子嘅1，而分母咧仍然保持不變，所以咧我哋答案咧就會計到2/4啦。呢個時候答案咧，我哋一定要考慮兩樣東西，佢可唔可以約簡，同埋如果計咗出嚟係假分數嘅話，我哋一定要化翻做大分數或者整數啦。所以呢個答案咧，2/4係可以約簡嘅喎，因此個答案應該係等於1/2啦。好，我哋再舉多兩個例子。好，例如2/5加3/5，咁我哋又睇一睇幅圖喎。好明顯，答案見到咧係等於5/5。咁同頭先嘅步驟一樣，分子嘅2加分子嘅3，而分母仍然保持不變，所以我哋得到下一個步驟等於。好啦，咁運算當然好簡單啦，答案等於5/5。仲記唔記得我哋要考慮兩樣東西啊？個答案要弱至最簡，同埋如果我哋計到出嚟係假分數嘅話，我哋一定要化做大分數或者整數喎。因此呢個答案應該係等於啱啦，1。好，我哋舉多一條例子先。好，5/8加7%，我哋又睇一睇圖啦。好明顯，答案係等於12%嘅。咁點樣去用步驟嚟計算啊？同頭先一樣，分子嘅5加分子嘅7，而分母仍然保持不變，所以我哋計到等於12%啦。好，有個小建議，如果中間可以做約簡嘅話，其實我都建議大家做約簡先，化翻做大分數喎。咁運算嘅步驟咧，梗係會簡單啲㗎，你發覺。所以我哋呢度將佢化翻做最簡分數先，答案就等於3/2啦。好，由於3/2係一個假分數嚟嘅喎，仲記唔記得我哋要將個答案化翻做係啦，就化翻做大分數啦。好，記得重提兩個重點。答案我哋一定要弱至最簡。另外，如果答案係假分數嘅話，我哋一定要化翻做大分數或者整數。咁好啦，今日學到一啲簡單嘅分數加法，咁仲有啲大分數嘅加法又點做咧？咁我哋會翻嚟上堂咧，會詳細同大家再講解一下嘅喎。好，嚟到呢度先。